咧有個網上嘅朋友咧，佢話叫我整棉花雞。咁咧我而家整咧就棉花雞係加咗少少冬菇落去，所以叫做北菇棉花雞。我哋買隻冰鮮雞咧最方便噶啦。咁啊婆婆咧通常咧蒸呢個冰鮮雞咧，我都係愛個髀同埋兩隻翼嘅啫，斬咗佢咁樣。其他個胃嘅嗰個胸啊，或者我嚟煲湯，或者我嚟起胸肉，我嚟炒最理想噶啦。有以前咧我都教過你哋咧，即係冬菇炆雞嗰陣時咧，我哋都係愛個髀，咁啊個胸咧可以起出嚟炒嘢，或者我嚟煲湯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咁樣啦，將佢斬件。咁個肥油咧，我哋可以盡量唔要啦，因為而家好多朋友咧，佢都唔食皮啊，唔食肥油嘅。但係有啲係中意嘅喎，但係中意嘅朋友咧就冇問題啦，就照樣愛埋佢啦。嗱，我哋斬件，將佢斬件啦。嗱，我哋呢度咧斬好咗咯喎，咁啊呢度咧就兩隻雞髀同埋兩隻雞翼。咁我哋人少咧就夠食啦。如果人多嘅人咧，可以成隻斬晒佢嚟就係蒸嘅喎。不過成隻斬晒嚟蒸咧，醃個味咧落個材料就又要多啲嘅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個薑汁啦，1湯羹半啦。咁咧我哋就落鹽啦，半茶羹啦。咁我哋又要落生粉咯喎，2茶羹啦。咁我落咗生粉咧，個雞就滑啲嘅，好食啲嘅。咁啊胡椒粉、燒酒半湯羹。咁我哋生油啦，1湯羹半啦，有1湯羹生抽。咁啊撈勻佢啦。咁啊最好咧，我哋撈勻朝頭早咧，或者買完餸翻嚟咧，就做好咗咧，醃咗咧，就夜晚蒸咧就比較好味啲。嗱，我哋買咧就係買魚肚，唔係買花膠。雖然係同埋一樣係魚入邊肚入邊嘅嘢，但係唔同嘅。咁我哋有兩樣嘅，佢有魚肚咧係有沙爆同埋油炸。咁你要買沙爆，唔好買油炸。油炸咧就會有時買得嚟唔靚咧，就會臭油益嘅味嘅。但係呢個咧就沙爆啦。咁我哋咧嗱呢個就係魚肚啦，將佢咧浸咗，最好咧就夜晚浸到第二朝頭早。咁啊就滾水滾一滾佢，滾佢幾分鐘，2分鐘至3分鐘到啦。跟住咧由得佢焗住佢，就唔好理佢啦。焗到佢咧，到夜晚你要用嗰陣時咧，你就揾清水洗一洗佢，洗佢就揸乾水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呢個就係沙爆魚肚。即係油炸嘅咧，都係差唔多係一樣嘅咁樣嘅。但係油炸你摸落手咧就好肥好多油噶啦。咁我哋將佢咧切咗啦，切咗咧咁我哋而家就揾個碟裝住佢啦。裝佢擺底啦。咁啊冬菇都係啦，擺埋喺底。半湯羹嘅紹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咁樣擺喺度，咁啊最好咧就係雞咧咁啊鋪喺面頭咯喎。嗱，我哋保鮮紙包佢。嗱，我哋中午整好咧，就雪到個夜晚黑先嚟蒸。唔雪都得，但係冇咁好味咯，因為嗰啲將佢個味道咧索咗入去咧。就好味啲啦，同埋咧個雞咧醃咗咧就好味啲。我哋而家擺雪櫃啦。嗱，我哋呢度咧今朝醃咗啦，咁啊而家夜晚蒸啦，咁啊要拎出嚟咧擺住15至20分鐘，攤下佢。咁啊如果唔係咧，你蒸好耐都蒸唔熟噶。咁我哋而家蒸咧蒸20分鐘，4個字，一定要蒸4個字啊！如果唔係雞唔熟噶。咁我哋而家水滾啦，可以擺落去蒸。猛火，嗱，我哋蒸咗4個字咯喎，睇下，哇，好靚喎！
嗱，我哋而家蒸好啦喎，好好味喎，好香喎。因為咧嗱，一陣間你食咧，個冬菇咧同埋魚肚咧索咗啲雞汁味咧，好好味㗎。你哋試下。